大家好啊！又係新時代安生啊！今日我有個員工單位咧，又帶你嚟睇下。咁呢度位於港島西嘅山道，一個2房一廳嘅單位。咁啊，啱啱裝修好，咁啊帶你嚟睇下。咁啊，同你睇睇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咧就會用翻啲深少少顏色嘅用色啦。港島區嘅單支物業咧，好多時都會有個大窗台嘅，所以我哋呢張床咧就騎咗個大窗台。咁啊，國內我哋叫飄窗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張床咧會比較高少少嘅，因為屋入邊咧就比較多呢啲轉角位啊，或者橫梁啊啲陣位啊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做翻個薄少少嘅櫃啦，同埋做一個小屏風。小屏風就配搭翻呢個長玻璃，就修飾翻啲牆角啦咁樣嘅。咁啊，床尾呢邊咧都會做翻張少少地嘅台仔啦，咁啊可以用嚟擺下嘢啊咁樣啦。咁啊側邊都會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嘅。咁我喺入門位咧就會做一個大嘅獅子櫃。咁啊當然唔少得呢啲咁嘅轉角位嘅圓角啦。咁啊跟住咧呢個獅子位咧都會做大少少嘅，咁啊留翻一啲唔好咁壓迫嘅感覺啦，同埋下邊都會做翻個燈帶。咁啊上面都會做翻少少飾櫃啦，咁啊都用翻大量嘅燈帶，令到間屋唔好咁焗焗嘅。咁啊如果食飯咁點算咧？咁啊當然啦，都係唔少得一張隱藏式嘅餐台。咁啊坐喺呢張梳化嘅上面咧，咁我哋都會做翻一個大吊櫃嘅。咁啊正如頭先我所講啦，就會比較多陣位啊。咁我哋就用一個大啲嘅吊櫃咧，就修飾咗嗰個陣位啦，地櫃啦，咁我就會做翻個凌空盤啦，會有少少滲燈嘅效果嘅。洗手間嚟講咧，咁我哋個用色咧就會比較用翻個淺色啦。咁啊首先會水磨石嘅地磚，就配翻你暖綠少少嘅顏色啦。同埋個鏡做翻個大鏡箱啦，咁呢度就用翻少少燈啦。咁呢個鏡箱後面咧，其實就收埋一個爐屏，係啦。咁啊用翻個深色嘅磨砂嘅浴屏。咁啊沖涼位咧又有少少特別啦。咁我哋就用即係綠色嘅細磚，咁啊做翻個沖涼位置嘅一種配搭。嚟到阿仔房啦，咁我哋入去睇下。因為入到嚟咧，咁啊首先我哋會見到一張好大嘅書台啦。咁啊因為呢個位置咧就會做咗一個衣櫃嘅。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有好多呢個單位會有好多呢啲咁嘅橫梁啊，或者一啲轉角位啊。咁我哋就因為呢個橫梁有關嘅，咁呢度會比較深，所以你見到張書台咧就會比較大嘅。埋邊咧係一個曲尺嘅窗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個櫃係做唔到埋嘅。咁嗰度可以做張台仔，可以平時放下啲電話啊或者眼鏡啊咁樣。咁啊本身裝修之前咧，呢張床係打橫嘅。咁因為仔仔咧係打籃球嘅，運動健將嚟喎，好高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將張床就打直咗，打直咗一樣啦，就好似我頭先所講，就會騎咗個窗台度啦，咁啊溝埋嗰個位置，咁啊令到呢張床咧就可以擺張6尺3嘅床度啦。咁同埋會比較高啦，就可以做到2浸嘅櫃桶啦。咁我哋嚟到入廚房呢個門口位置啦，咁啊佢本身咧原裝咧原跡咧嗰度呢個門口咧就會拍呢邊。咁我哋就將個牆身同埋嗰個門口咧就改咗佢，咁令到呢度咧溝咗個位咧就出嚟就可以做埋呢一邊嘅儲物櫃啦。咁啊望望呢度啦，咁我哋將個門口縮細咗之後，做翻個後身少少嘅門框啦，咁啊側邊用翻啲紙去修飾佢啦。咁入到廚房啦，咁我正如頭先我所講，將個門口褪咗過嚟，咁佢有咩用咧？咁啊就係做呢個咁一辣個咁大嘅獅子位嘅儲物櫃啦。咁呢個獅子位我哋都特登會做翻高少少啊，令到戶主可以擺啲小電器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就擺雪櫃啦，咁啊做翻少少吊櫃。咁啊個台面啦，個台面因為個牆身嘅關係啦，都會做少少三角形嘅。咁啊個台面比較細啦，所以就會用翻個單口嘅爐。咁啊用翻呢隻咁嘅暖綠色最襯呢個綠色，咁呢個顏色嘅配搭都好靚。今日介紹就係咁多啦，咁啊有咩裝修上嘅疑問都可以隨時揾我，我係新時代安生，拜拜。